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今日呢，就係我今次日本旅行嘅第8日，我哋等陣呢就會去旅館餐廳食早餐先，跟住呢就會再出發去白川鄉。關於旅館嘅介紹，請大家呢去睇返我上一條片。白川鄉距離平湯溫泉呢度呢，只有1個鐘頭嘅車程。今日嘅天氣呢唔係幾好，但係雪景真係好靚。揸車嘅途中呢，仲無啦啦落大雪添。終於到咗白川鄉啦，不過呢，我哋會上山呢去天守閣展望台先，因為嗰度呢係可以俯瞰成個白川鄉嘅，而且呢仲擺咗啲佈置板呢俾大家影相。展望台呢，而家比較多人喺度影相啊，所以呢，我哋打算等一陣先影。而家呢，就入手信鋪參觀下先。主要原因呢，因為企喺出面真係太凍啦。而家呢，就得-1度，仲落緊雪添。呢間手信鋪呢，有好多嘢買啊！我買咗呢個飛驒地區嘅吉祥物元寶寶花旗啊！啱啱我哋去完展望台影相啦，仲俾咗錢買咗張相添。影完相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落山去遊覽白川鄉啦。我哋喺白川鄉嘅停車場停車之後呢，就準備過橋前往對面嘅白川鄉啦。白川鄉係被聯合國教科文組織登錄嘅世界文化遺產，每年呢都有大量嘅遊客去呢度遊覽，特別係冬天。行下呢，發現有飛驒牛肉包賣，即刻買嚟食先。味道呢係同我哋喺新穗高纜車站食嘅一樣，都係咁好味。第一個景點呢，就係白川白幡神社。呢座神社呢，就建於公元嘅8世紀，非常之古老。堆滿雪嘅神社呢，有少少似新海誠電影嘅感覺啊！白川鄉呢，最大嘅特色呢，就係佢哋嘅屋呢，都係用合掌做嘅建築技術，屋頂呢，就好似本書咁，打開之後呢，呈現一個三角形嘅形狀。如果你想欣賞合掌屋內部建築設計嘅話，其實呢度呢，有幾間合掌屋呢，係對外開放俾遊客參觀嘅。首先呢，就係呢一間神田家，以建築規模嚟講，神田家呢喺合掌村裏面排名第4。可惜當日呢，我哋嚟到嘅時候呢，就咁啱冇對外開放。沿住大街行呢，就嚟到和田家。和田家係白川鄉最大規模嘅合掌屋，已經有300年嘅歷史。佢嘅主建築、庭院、倉庫同埋附近嘅水田呢，都保存得非常之完善，所以非常之出名。屋裏面呢，就展示咗和田家世代傳承保留嘅生活用品，我就唔展示俾大家睇啦。如果大家對日本嘅歷史同埋建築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嚟白川鄉親自感受一下啦。天氣真係好凍啊，忍唔住呢要飲今日第2杯咖啡，仲買咗飛驒牛肉嘅可樂餅，熱辣辣真係好好食啊！由於我老公呢，今次旅行係唔記得帶防水鞋啊，結果呢，佢對波鞋呢經歷咗呢幾日嘅旅程之後呢，已經去到就快爛嘅情況，所以呢，我哋而家要返高山市去買鞋啦，咁順便去洗衫，跟住夜晚呢，就會喺高山市食埋晚飯先返旅館嘅。原來高山呢度有間咁大嘅 L 平㗎，仲有埋退稅服務添。L 平隔離呢仲有 Uniqlo。
今晚夜晚呢，我哋會食高山市非常之出名嘅燒肉店，就係遠明燒肉啦。佢係專門食 A5 嘅飛糖牛肉，係高山3大燒肉店之一。除咗燒肉之外呢，呢度仲有供應壽喜燒啦、石鍋拌飯等等嘅料理。我哋呢係冇預約嘅，但好彩今晚呢都唔算好多人，等咗大約30分鐘呢就可以入座啦。附近呢全部都係香港人啊，周圍都聽到廣東話。我哋呢叫咗一份3至4人份量嘅 A5 等級飛糖牛肉，有牛小排、西冷、瘦牛肉同埋骰子牛。另外呢仲叫咗個蔬菜拼盤。老公呢就叫咗份白飯，仲附送咗一份呢好似肉碎咁嘅嘢。咁我呢就叫咗一份石鍋拌飯。我哋呢就瘦肉開始食起，瘦肉呢好有牛味啊，而且食落呢就唔算係太油膩。但個肉質呢已經係幾嫩滑噶啦。呢個呢係西冷，食起上嚟呢就比瘦肉更加嫩滑，油脂更多。最尾呢就係牛小排啦，成塊呢都係油脂，入口即化，味道呢係好好食，但係真係太油膩啦。我呢要配飯一齊食呢先得咯。蔬菜就冇乜特別啦，純粹呢係用嚟解一解油膩嘅。我個人呢就最推介瘦肉同埋西冷，因為牛小排呢實在太 heavy 啦。冇諗到呢，最後食到夜晚9點鐘呢先離開，結果比尋晚呢仲夜返到旅館，而且呢度嘅山路呢係完全冇街燈㗎。今晚仲要落大雪，好彩最後呢都安全返到旅館。今日要 check out 旅館啦，離開旅館前呢，就食早餐先。想知道呢間旅館嘅詳細介紹，大家記得睇我上一條片啦。今日嘅行程呢，我哋就會去金澤，喺金澤度過1晚，我哋就會遊覽近江町市場、兼六園同埋金澤城。聽日呢，就會南下京都。由平湯溫泉揸車揸咗大約2個鐘頭呢，終於到咗金澤啦。喺近江町市場附近停車，趁佢呢仲未閂門之前呢，就望一望。哇！一整隻松葉蟹呢都只需要6000 yen 咋，感覺呢近江町市場呢有少少似大阪嘅黑門市場，有賣蔬果嘅鋪頭啦，有超級市場，又有賣海鮮嘅。呢間嘅松葉蟹呢仲平啊，只需要4950 yen。刺身都唔貴啊，750 yen 呢就有交易，仲有各式各樣嘅小菜啦，都係250 yen。有賣中華麵嘅餐廳，呢度呢仲有賣日式糕點嘅鋪頭同埋花圃添。近江町市場裏面呢，有好多賣壽司同埋刺身嘅餐廳，刺身當飯嘅價錢呢，就大約喺2000到3000 yen 度。我哋大概呢喺下晝1、2點呢到達近江町市場嘅，感覺上呢現場就唔算多人，有啲鋪頭呢都準備閂門，可能呢要朝早嚟呢先會比較熱鬧。現場有即叫即燒嘅海鮮餐廳，我哋買咗拖羅刺身食，唔算係非常之肥美，但都好好食。
串燒鰻魚500 yen 都好好食啊！最後呢，我哋買咗啲刺身同埋壽司呢，去近江町市場樓上嘅 food court 食。下次有機會呢，都係朝頭早嚟比較好。下晝嘅近江町市場呢，有少少冷清啊，同埋樓上啲 food court 呢，啲餐廳都閂晒門啊。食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返酒店 check in 啦。今晚呢，我哋會住西口大和 Royal 酒店，地點呢就喺金澤站嘅隔離。喺櫃台登記完資料之後呢，我哋就需要自己去自助 check in。我哋預約咗高級雙人房。1晚嘅價錢呢係港幣575蚊，其實係相當之抵嘅。而間房嘅大細呢，就同東京或者大阪嗰啲酒店差唔多啦，但都有足夠嘅空間去放我哋2個大篋嘅。間房呢就提供咗簡單嘅杯具同埋茶包。仲有熱水煲同埋迷你雪櫃。房門隔離呢，仲有個少少嘅空間呢，俾你去掛衫。呢張台打開之後呢，係可以燙衫噶。書台上面呢，就有 USB 嘅插頭俾你叉電同埋支裝水。呢間房呢，仲有空間去擺咗個單人嘅小梳化。房出面嘅景觀呢，就係正正望住金澤站。洗手間呢，比想象中大啊，有個幾大嘅浴缸。因為呢一日呢，我唔係咁舒服，所以呢 check in 之後呢，就一路留喺酒店休息。結果連夜晚個餐呢都冇食到啊，一路瞓啦，瞓到第二朝。大家早晨，今日嘅天氣呢，同尋日一樣都係咁多雲。喺酒店大堂飲埋杯免費咖啡先出去。日本城市裏面呢，有好多呢一種機械式嘅多層停車場，需要靠職員嘅操作，你先可以喺度停車同埋拎車。而家我哋出發去兼六園同埋金澤城啦。咁進入兼六園呢係需要買門票嘅，成人一位呢就係320 yen。兼六園係日本3大名園之一，同岡山市嘅後樂園、水戶市嘅佳樂園並稱日本3名園。春夏秋冬4季呢都有唔同嘅景觀。呢啲呢都係兼六園官方網站鋪出嚟嘅相。冬天鋪住積雪嘅兼六園真係好靚啊！可惜我呢一日去嘅時候，啲雪係融化緊，加上天氣又咁多雲，一啲陽光都冇。老實講啦，去到現場睇呢，我覺得有少少普通嘅。穿過兼六園之後呢，我哋打算去金澤城。行緊去金澤城嘅途中呢，竟然見到呢度好出名嘅金箔雪糕。雖然1000 yen 呢都真係有啲小貴，但係一場嚟到有冇理由唔試㗎？所以呢，我哋最後都係買咗。咁
食落去呢，其實個味道就冇乜特別嘅，你淨係會食到抹茶味咯。金澤城指定嘅地區呢係需要俾錢入場，但係呢，我哋諗住是但咁樣亂行，所以呢都冇特別去買門票嘅。參觀完金澤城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南下京都啦。途中呢，仲會順路經過2個景點。第一個呢，就位於滋賀縣高島市嘅水杉林蔭大道，佢係一條2.4公里長嘅公路。咁隔籬呢，係種滿咗500棵高大嘅水杉樹，秋天呢，就會係滿滿嘅紅葉，冬天呢，就係鋪住厚厚積雪嘅冰樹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即刻去睇一睇現場到底係點樣嘅。揸咗大概2個鐘頭車呢，終於到啦。老實講啦，現場嚟到呢，我係覺得有少少失望嘅，因為呢啲樹呢係完全冇積雪咯。不過落車之後呢，見到水杉樹後面呢有連綿不絕嘅雪山山脈，現場見到呢都係幾震撼同壯觀嘅。附近呢都非常之荒蕪啊，只有一間 cafe 啦，同埋幾間嘅民宿。咁想去 cafe 呢買杯咖啡，但係呢已經閂門啦。咁我哋喺呢度呢逗留咗大約大半個鐘頭呢，咁就準備離開啦。出發去我哋今日最後一個景點，就係琵琶湖隔籬嘅白蘇神社。呢個神社呢，有一個好著名嘅海上鳥居，咁既然順路啦，咁就過去望一望啦。哇，見到海上鳥居啦！係一個喺海面上非常之平靜嘅鳥居。因為而家呢已經係下晝嘅5點幾啦，所以神社呢已經閂咗門噶啦。我哋喺八川鄉同埋金澤嘅片呢就到此為止啦。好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我哋下一條喺京都嘅片再見啦，拜拜。